發燒咧就即係話我哋個身嘅溫度咧係比平常高，咁我哋就叫做發燒㗎啦。咁但係發燒嚟講，我哋需唔需要處理咧？咁我哋理解下點解會發燒咯。發燒咧就係有隻嘅病菌或者病毒或者有一啲嘅病咧刺激到我個免疫系統，咁我身嘅反應咧就會派一啲嘅免疫細胞，譬如包括白血球嗰啲咧，去同佢去周旋嘅啦。咁嗰個期間咧會產生一啲咧發燒毒素啦、pyrogen 啦，或者一啲干擾素啦，或者咧其他嘅嘢咧，嗰啲嘅抗體咧去打嗰隻菌。咁產生嗰個時間咧就產生嗰個發燒嘅現象。咁實際上某程度係好事嘅，因為反映咧我個身入邊咧係同隻菌去周旋，即係有策嚟到我去抵抗咁解。咁另外有個好處咧，個發燒咧刺激到我個循環系統啦，咁我個人咧個心會跳快啲嘅，呼吸會快啲嘅，咁咧就將我個身其他嘅免疫細胞咧一齊走嚟，一齊幫手去打菌。咁所以咧發燒唔係一定我哋要退燒嘅。發燒最重要嘅問題咧，唔係燒壞腦，因為發燒自己唔會壞腦嘅，除非嚟講咧就會有啲特別嘅病人，如果唔係咧就唔會壞腦。反而我哋關心咧發燒背後嘅原因，如果背後嘅原因係腦膜炎，38度都可以咧影響個腦部嘅。如果個發燒嘅原因譬如尿道炎，40度咧佢都唔會影響個腦部嘅。咁所以發燒壞腦咧就好多時係一個錯覺，喺大部分人咧都唔影響嘅。咁當然我哋要小心就係免疫系統失調啦，譬如有啲白血球有啲功能障礙啦，或者係太輕嘅啲BB 出世得3磅2磅啊，或者有其他嘅問題嗰啲。如果唔係咧，發燒大部分唔會壞腦，所以家長唔使咁擔心。咁但係發燒應唔應該要面對咧？要面對嘅，因為咧最重要睇就唔係退燒，最重要係喺發燒嘅原因。咁發燒咧就差唔多等於類似一隻個警鐘嚟嘅啫，佢通知我哋嘅。咁但係咧最重要嘅咧就唔係睇個警鐘有幾響，即係唔係睇個溫度咧38、39、40啊媽好緊張嘅。但係最重要都睇警鐘響嘅原因係乜嘢嘢，同埋咧嗰度附近有冇人命啊，有冇冧樓啊，有冇爆炸品啊，消防員緊張呢啲嘅。即係醫生咧就緊張咧，你會唔會發燒？背後有冇腦膜炎啊？有冇肺炎啊？有冇啲危險嘅疾病先係我哋關注嘅。咁屋企人如果係發燒，係點處理咧？咁第一，如果 BB 有發燒嘅，我哋就評估佢有冇危險先。如果佢有危險嘅，即時就 call 我哋999去急症室。咩時間危險咧？氣促啊，呼吸困難，即係話好似我咁，或者咧嗰啲咧，我哋就要即時處理嘅。咁第二嚟講咧，就係如果你見到個血氣運行，成個人咧就面青啊，或者紫藍色啊，或者個人嘅精神成個軟賴賴啊，或者成身抽筋啊，咁咧嚴重嘅嘔吐咧，咁嗰啲有危險嘅就即刻去 call 急症室。咁就反而唔係最重要退燒，最重要係去揾人支援。咁然後咧，我哋就跟住就探下小朋友有冇發燒啦。如果冇一啲危急嘅，咁如果有小朋友發燒嘅，咁如果小朋友你可以同佢沖個暖水，或者咧揾啲暖毛巾同佢抹一抹身啦。不過就唔好話又即係話除晒嗰啲衫咧，凍親佢亦都未必係好事嚟嘅。咁啊，如果有退燒藥，咁等個小朋友食咧，就係一啲舒緩佢唔舒服。但係千祈唔好以為醫病係冇醫到病嘅，退燒藥係撳咗啲燒係冇醫到病嘅。咁塞肛門嚟講咧，退燒會快啲嘅，不過咧副作用亦都多啲，所以咧冇醫生指示咧都唔好立亂去用嘅。咁咧就所謂坊間成日都話高燒低燒藥嚟講，實際唔係嘅。所謂兩隻藥咧都係唔同國家唔同嘅低燒藥嚟嘅啫。不過咧就有一個退得快啲，咁橙色嗰隻咧通常退得快啲嘅，咁就喺英國佢哋常用嘅。嗱紅色嗰隻咧就安全啲嘅，咁佢係美國用嘅，就係兩隻都可以選擇咁去用嘅。咁呢個退咗燒之後咧，咁需唔需要睇醫生咧？咁你睇翻你退完燒之後，佢會唔會成日翻燒啦？如果成日翻燒持續唔退超過48小時，咁唔該揾醫生睇睇啦。如果佢個人真係精神唔好嘅，你都應該要去嘅。咁仲有咧，如果個小朋友有其他症狀，譬如佢話耳仔痛啊、喉嚨痛啊、屙尿痛啊、肚痛啊，
或者嚴重有嘔吐啊，咁咧胸口痛啊、肌肉痛啊，咁我哋咧都係需要去早啲去睇睇醫生。咁小朋友如果出紅疹嘅，咁亦都需要去。不過嗰啲咧雖然未必係真係即刻要去急症室，但係咧都應該第日去揾醫生去求診。咁最後提一句咧，發燒唔係病嚟嘅，發燒係一種症狀嚟嘅啫，係一種病症嘅症狀。咁我哋要醫嘅咧唔係發燒，係發燒背後嗰個原因。咁個原因係 OK 嘅，咁就或者醫生處理得到嘅，咁小朋友咧就會舒服，亦都係安全嘅。